候鳥電台，說了再見，就會再見。每週場外專訪，場內回憶，為放學手足搜羅實用資訊。候鳥 Patreon 獨家放送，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仲要 share 埋俾朋友喎。大家好啊，我係候鳥電台嘅主持阿泰。上一集咧同阿 Amelia 咧就講到佢同劉永康嘅關係啦，咁亦都當中涉及一啲兩性嘅問題，其實講唔完啊。咁今集我哋就繼續探討呢個問題。留下來的人，我其實好好奇，就已經跳脱咗，而家就係訪問你嘅就正正就係回復翻你喺你識佢之前，或者你比佢更加出名嘅時候，你已經係有去賣相，或者有人甚至冇話俾我聽，你係已經好叻嘅去揾錢嘅，係識得炒股所有嘢。咁會唔會為嗱？我想理解首先一樣嘢，你係好早之前已經有賣相㗎啦。咩叫好早呢？好早到，譬如10年前已經有做呢樣嘢嘅。2017年。2017年開始，咁又唔係好早啫。係㗎，唔好。同埋其實唔係早唔早，同埋都唔係賣唔賣相。其實我都唔覺得有啲咩相賣咗。即係我其實所以你主要嘅收入課金平台啫嘛。你主要嘅收入來源之前做 KOL 咯，課金平台咯。哦，即係你其實都有個 YouTube channel 定係點㗎？Patreon 咯。哦 Patreon 就係擺相上去，有人去課金。唔係擺相，擺文、擺片，擺好多嘢嘅，唔係淨係相。但係你覺得啲人最多都關注你係你嘅相啊，即係你嘅 body 啊，淨係你文章。有啲人關注呢啲嘢，有啲人關注嗰啲嘢。好似你而家你咪唔係關注我嗰啲相咯，你而家關注我思想為主噶嘛。咁所以啲人咩係啲人咧？咩係啲人咧？有啲人係去睇相，有啲人去中意睇我寫嗰啲文，或者我呢啲觀點，佢覺得好 interesting。其實我覺得冇乜嘢，但係唔緊要，你哋覺得 interesting，我咪分享下咯。我有啲人中意睇我寫嘅嘢，有啲人中意睇我講嘢。我唔知，未必有啲人 focus 喺相咯，咁係有咯，咁咪 OK 咯，冇嘢㗎。咁但係成個嗱 Patreon 咁講啊，係真係去有唔錯嘅收入嘅。係㗎 ，OK 㗎。即係主要唔好話就係之前你可能係讀緊書嘅時候。讀緊書。我2017年仲讀緊書，我2018年先畢業㗎。同埋我係知道你係讀法律系㗎嘛。哦，係啊。點解畢業嘅時候完全冇諗過投身呢個行業㗎？因為我畢業之前已經有成年幾係做咗呢個 Patreon，跟住已經係揾到啊嘛，咁咪唔諗住做落去咯。同埋我諗過，我唔想咯，我唔想，因為其實咧，我2014年已經唔想做㗎啦。我睇到2014年個社會狀況咧，法律嗰啲嘢咧，我已經覺得係冇意思咯，做 law 嗰行。係啊，咁所以我2014年我已經係唔想做㗎啦。咁何況我2017年揾到第二個可以維持落去嘅一個生計，咁我更加唔做啦。其實我覺得好冇意思㗎，即係我唔係no offence to 所有律師啊，即係法律行業係好艱難，喺裡面係要好多嘅自律同埋好多嘅努力嗰啲啦。但我覺得我係唔適合做呢一行啊。其實我係 OK，我係做到，即係嗰啲文件啊、睇嘢啊嗰啲，我係可以嘅。我分析啊、做嘢嗰啲，我係 OK。但係呢行係我發揮唔到我嘅自由同埋創意咯。我明，我同你講嘢，你都轉數好快，我都要好快咁樣。我發揮唔到，所以我唔想做咯。我 even 係會話，喂，其實咁講，有啲人話你即係可能啦，我做呢個Patreon 啊，或者唔係 pay 唔 Patreon 啦，即係我放啲相啊，我寫嗰啲嘢，好多人用啲好肉酸嘅説話去話我或者咩，咁當然我唔 care 啦。但係假如其實我要唔去做呢樣嘢，我去做律師，我達到一個社會嘅一個期望，或者社會上面做一個所謂嘅上層，我有幾難啫？唔難㗎，對我嚟可能對其他人嚟講係難咯，但係對我嚟講唔係難。即係其實我要調翻轉去用一個社會認為嘅高位去碾壓嗰啲用呢一樣嘢去侮辱我嘅人，其實係好容易咯。但我唔想啫嘛，我亦都唔 care 呢個社會嘅層級咯。因為其實好重要嘅就係最辛苦嗰個關卡已經過咗啦。係啊，其實冇嘢。你讀完法律係咁多年，你讀完，你由小學、中學到而家，你應該係一個即係資優生，你先入到去讀到呢個法律系裏邊。你唔係而家嗰啲話喺街邊揾條女，我想揾你拍戲喎，點喎，或者你拍埋3級片你去做，可能有人會攞你黑歷史。但係如果我側邊要揾你嘅黑歷史，我真係
喂，其實我反而係覺得好我覺得唔係悶啊！我反而係覺得咧，走傳統嗰個中產嗰條路，然後行上去做嗰個法律系嗰啲嘢咧，我係覺得好悶啊！我覺得好冇挑戰性啊，同埋即係已經啲路係寫好晒，然後你要即係跟住個規矩，跟住其實你有幾難？即係嗱，可能一般人嗰個諗法就係呢個係一個好高尚嘅職業咧。我自己我其實覺得對我嚟講係可能好悶咯，或者係其實唔係有咩咁，即係唔係話唔難。但係難嗰個位，其實我已經係挑戰到，我只係覺得冇乜挑戰性。對我嚟講，我係想要其他嘢去令我人生更加豐富，或者令我可以更加自由咁表達。你調翻轉啦，如果我而家係喺一個 law firm 嗰度做咗一個有啲少少影響力嘅角色咁樣啦，或者少少重要嘅角色，我可唔可以喺度咁樣同你講嘢？我可唔可以講話我溝仔啊咩？我可唔可以係咁周圍影相啊咩玩露出嗰啲？一定唔得啦！咁我人生我係咪就係要做一個中產嘅一個律師先？係咪要咁框框自己？係咪要咁樣先？我唔想咯，我唔想咁樣咯，我就係想做我而家做嗰啲嘢。我覺得嗱，你頭先避咗個問題，未講你嘅。係你講，係你可以翻係，我唔係唔想講噶，但我要講翻嗰個背景，係我要講翻個背景。你個背景賴到呢樣嘢，係令到我都想問就係係話，係唔緊要。我反而想問咧，就係話你俾我感覺啦，嗱，譬如咁講一個時代少女、熱血青年有點到嘅情況啫。但係你又俾我睇到有啲嘢，我覺得好怪。今時今日嘅就係話，你竟然會去參與股票炒賣，你竟然會去係好識揾錢咁去喺咩時機去買自己嘅第二層樓？係上年啊，你已經買第二層樓咁樣，俾我感覺就係話，喂，香港人話唔係話喂唔好做樓奴啊，所以你點樣睇法啊？唔係話你啱定錯，你買咗你梗有你嘅理由啊！你點解會有咁嘅諗法？即係我點解會想做呢啲股票？即係你哋股票啦，因為投資你好叻啦。因為我唔叻，我真係唔叻，我叻我就賺咗錢咩？唔係賺好多咯，OK 嘅，即係我唔係叻㗎，我投資啊嗰啲，我覺得真係同叻係爭一個好遠好遠嘅距離，完全唔係叻。但係我點解會參與股票投資嗰啲嘢？就係因為我知道錢係幾咁重要。錢係可以買到好多嘅自由度，包括唔係要物質啊。其實咧，我呢啲咁樣一身嘅衫褲有幾多錢啫？即係我其實唔使好多錢，我都可以過得好富足㗎。即係如果你淨係睇表面嗰個物質嗰一樣嘢啊，而係我係要錢咧去換個時間同埋我生活嘅幸福啊。如果譬如啦，譬如我講劉永康咁先算啦。如果我係要冇呢個資金嘅流動度，我係要返一個9至5嘅 office 工啊，真係做律師嗰啲，我點會日日去到探佢啊？咁我唔講探佢啦，好似講到我為咗佢犧牲啲咩咁樣，我唔覺得係咁樣㗎。我講我自己啊，我平時可以有個自由度去做呢樣做嗰樣啊，影下相又得，去對住即係只要唔好犯到國安法啊，噏乜都得㗎，噏好多嘢都得㗎。點解我做到咁樣？因為我唔使睇我老闆面色嘛，唔使睇我公司即係嘅面口啊嘛。咁呢啲全部都係源於我生活上唔係生活上啦，財政上可以自理到咯。財政獨立啦。我財政上如果自理唔到，我係要屈膝於某一啲制度嘅時候，我咪冇個自由喺度咯。係啊，所以點解我會重視？即係我其實咧，我又唔係點講咧？我係重視個自由度，重視個時間咯。所以因此我會去揾方法去揾錢咯。係啊，咁呢個係個重要性喺度咯。咁至於你話點解我去買第二層樓，其實呢個咧都係一個生活上同埋家庭上安排嘅需要。可能我想俾我屋企人即係更加好嘅居住環境，包括我啲貓咁樣咯。咁同埋我對於未來我媽可能退休啊，或者我阿爸點啊，佢哋嘅身體狀況點啊。即係家庭嗰啲嘢，我唔講咁多啦。但係總之我家庭方面，我有啲規劃咯。咁我想等佢哋 set， 即係你諗我個人咧，其實咧我諗好多其他人啊，諗緊我阿爸阿媽點樣，劉永康點樣，呢個點樣，我全部做好多嘢係諗緊佢哋。真係攰㗎，其實。咁因為我個人就係咁樣咯，咁冇計㗎。其實真係攰啊！我會覺得係我唔係話你慘啦嚇，因為你做係你想去做嘛，唔係人哋逼你去做噶嘛。你阿媽唔會逼你買多層樓或者咁嘅情況噶嘛。但係我反而擔心就係，等於我哋咁講樓奴，你係仲要供樓，
要供，要正常都應該要供啦，除非好有錢，你唔會攞晒啲現金落去做呢樣嘢噶嘛。你其他嗰啲錢攞嚟做其他投資會比較合理咯。因為係啊我如果咁講嘅就係話你對女性我會用呢樣講啦，因為其實我希望有第二啲機會，因為呢個係候鳥嘅節目裏邊，我唔知其他人點睇，亦都唔係嗰個風格。我翻嚟想問就係話，譬如頭先我哋翻嚟啦，咁而家嘅情況咧就係話，劉永康知你有男朋友，其實唔係，我覺得咧男朋友呢個字咧係好幾奇怪嘅，即係咩？咁我同劉永康係咪男女朋友咧？但男女朋友唔需要做到咁盡嘅喎，雙方都唔需要做呢啲嘢嘅喎。咁我同另外嘅人係咪男女朋友咧？其實我覺得呢啲字咧，我唔知擺咩嘅名詞，呢我冇人話啲名 sex 字 partner 咧，又唔係 S，即係唔係 sex partner，即係我意思呢啲字其實我覺得係講出嚟，其實你叫做係一個稱呼咯。但係你又稱呼咗做男朋友咧，咁又好似又即係又係咪咧？其實我覺得我如果只係一個男朋友，其實我唔使咁煩㗎，好多嘢。即係我只係當劉永康係一個男朋友，即係我撇開劉永康，撇開佢或者另一個人啦，係係咪有個男朋友？又係咪咧？咁如果係男朋友，又係咪會係咁樣咧？我又覺得唔係喎，即係只能夠話唔係喺愛情上唔係得阿劉永康咯。因為呢個我就係想一路追。我唔知點樣定義，因為好難去定義，我覺得。最慘嘅就係我唔明一個問題，就係話喺男同女嘅關係裏邊，嗱，除非我係sex partner 啦，我講真，我唔係一個咁保守嘅人，而係我自己都會覺得就係今日我同個女仔一齊，你當我係咩啊？你當我唔係話好控訴咁，唔係控訴咁啊？唔係你講啊，你你講啊，當我係咩咧？嗱，你又會我約你又會出嚟，或者我哋夜晚會瞓埋一齊。我唔係講劉永康啊，講而家你同你嘅傾偈呢一刻裏邊，我唔係話你迴避我，而係我揾唔到一個你到底你自己係點樣諗呢個？可能我都唔知咧，或者你係唔止一個？可能我都唔知咧，你有冇諗過啊？即係可能我都其實唔覺得要有一個定義，或者去搞清楚係做咩事咧。因為見我唔係迴避，而係我係覺得我都唔知點講，即係你明唔明啊？其實咁係咯，大家有個人好似類似男朋友咁樣嘅嘢，但係有呢你如果定義男朋友咧，又係有啲奇怪，又好似又唔係，咁啊當係又冇乜所謂，咁跟住係咪你明唔明啊？都係咯，冇乜所謂，即係譬如劉永康，我本身都唔想認佢係男朋友㗎，咁就當係我又冇乜所謂咁樣咯。曾經又好點都好啦，因為唔知啊，我成日講冇乜所謂，我覺得2028年之後發生咩事，我而家今日同你訪問完之後，唔係我話曾經，譬如我2021年嗰陣佢話我係佢女朋友先㗎，本身我哋個關係係好 uncertain 㗎，佢講㗎，佢喺個 court 度講嘛，話我女朋友乜乜啊嘛，咁我唉是但啦咁樣，咁唔通我出去即刻同啲記者講，喂，我唔係啊，唔係女朋友啊，雜稱啊，只係咁啱仲未分到手，即係只係嘅話咩 toxic relationship，即係我唔通咁樣，咁咪係咯，咩冇乜所謂，其實佢話係我冇乜所謂，我都可以話係，只不過呢個男朋友女朋友呢個字嚇係世人嘅理解會清晰啲。或者夫妻呢個關係，世人嘅理解清晰啲。但係事實上呢個字眼係有冇作用咧？我覺得你套落去，你夫妻都有好多種100種相處方式啦，你男女朋友都100種相處方式啦。因為男人個佔有慾強啲咧，就係好似啲狗咧去屙尿插旗咁嗰啲。你有冇諗過可能我識嗰啲人就係唔會係咁咯？都有世界好多人㗎嘛。我識嗰啲人就係唔係會咁執着，或者咁喺度要揾一個定義出嚟。我即係阿劉就成日都想我俾個名分佢嘅，咁我咪俾咗咯，咪認咗佢男朋友咯，仲想點啫？咪就係咯，我俾名分佢，所有俾名分佢，然後咧就再其他人咧都最好有多啲其他人咁，唔係最好有多啲其他人。最好有係喎，佢又好怪喎。佢想係啦，係佢又怪，咁我又點樣定義佢咧？咁佢又係咪男朋友咧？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咁樣思想，咁佢係咪一個男朋友思想？你唔使定義咯，所以我覺得好奇怪。你話嗰個男朋友，即係點解我迴避又唔係迴避，係我會唔會我自己我都唔知係點樣咧？但係又使唔使知咧？即係你 even 你話啊，我當啦，有啲人結咗婚做咗夫妻啊，或者就係確立係男女朋友啦，佢哋個關係又係咪一定係等於就可以一語道破咧？啊，夫妻佢哋兩個係兩公婆，所以佢哋一定嘅關係就係咁樣，未必㗎喎，每個人都有唔同方式㗎嘛。咁所以我唔介意你稱呼出面嗰啲唔係出面嗰啲嘅，即係其他人啊，或者係劉永康都好啦，男朋友仔仔咩乜都得㗎，免費咩點都得㗎，即係可以好多稱呼咯。但係我唔會覺得係
好似調翻轉用呢啲稱呼去定義翻我哋個關係，我又覺得唔係咯。咁呢個我想問呢個問題，嗯因為頭先你講過啦，你孭好多責任感或者呢個家人責任，你覺唔覺得自己係一個傳統女性？傳統女性嘅定義係咩咧？咩好多傳統都好多女性係即係傳統。即係唔會一腳踏兩船啊，或者我會覺得就係話我唔 prefer 嗰啲好老土嗰啲。我唔 prefer 一腳踏兩船㗎。因為點解啊？因為我係成日係付出嗰個，我一腳踏兩船會付出兩個，咪好鬼攰。而家都仲係你付出，你有時會唔會諗下一樣嘢啦？係我自己作為一個男性，係。而我側邊呢個女仔各樣都好好，有樣有身材有思想有腦，所有嘢，佢正常係俾人寵愛，唔係話俾人包養，而係調翻轉。今日你話俾我聽，都仲係你付出，食飯你俾錢，我突然間喺街我要食壽司，我同你去係你埋單，你覺得合唔合理先？你覺得合唔合理？我唔知㗎，我唔知合唔合理㗎。我而家話俾你聽係絕對唔合理咯。如果我係你閨蜜，我會 X 交叉 Y 你咯。喺我嘅節目裏邊，我已經講粗口啦。喺呢度我唔講得，我會 X 交叉 Y 你咯。阿女一巴聲埋，醒啲啦！喂，你擺明可以揀更好嘅。而家唔會咯，而家唔會咯，而家唔會咯。以前有人未坐監嗰陣會咯。我得啦，我知啊，你係啦，但而家會想要更加好，但我都唔會話要人養或者乜嘢咯，或者要人哋去。但係唔係你去養噶嘛？阿女有新 iPhone 啊，我要個 iPhone 18啊咁樣。咩意思啊？即係意思佢要你買嘢俾佢，調翻轉個男人要你買嘢俾佢。你明唔明？我一個咧比較聽你聽嘢，同你傾偈咧，我會吸收到底發生咩事。即係嗱，如果我係會咁，我係會買㗎。即係我係做傳統男人角色咯。我係點講咧？我係其實咧，我成日都同我啲 friend，你啲女性朋友、啲閨蜜會唔會鬧你啊？唔會鬧㗎，因為大家個思想都係比較持開放態度。即係唔會話 judge 咗一個對錯出嚟咯。咁我其實點講啊？即係我心底裏面咧，其實某程度上我係將自己視作一個父權社會下嘅男性咯。呢個就係你嘅睇法。我係一個父權社會下嘅男性，而唔係咩女權咯。其實唔關事咯。我係父權社會下嘅男性角色咯。所以你亦都唔介意去 show 自己嘅 body 啦。係啊，因為我覺得冇嘢嘅。因為你覺得冇嘢嘅。係啊，基本上。我唔係咁樣投資，而係我覺得冇嘢㗎，係可以，因為有乜嘢啫？跟住你咪睇咯。咁睇完之後原來你哋咁中意睇，你覺得咁同埋仲可以你哋俾錢。咁你咪俾咯，係啊，我係覺得我覺得有咩特別啫？係人都有㗎啦，即係 body 呢樣嘢係人都有。咁當然有形狀各異啦。咁但係我係覺得冇乜嘢咯。其實咧，你將我當成一個男人睇咧，其實你就覺得所有嘢好合理。但係因為我睇到就係話訪問你之前睇你 IG 咧，就係見到你有一路去早期嘅，其實係咪肥過而家先係個減咗幾多磅先？比之前，其實咧，我嗰個體重係有高有低㗎嘛。我其實一開頭我唔知係咪叫做出名啦，就俾人哋發現咗，又擺上去討論嗰陣時，其實我係53，唔係喎，53-4 kg 咯。百幾磅。53-4 kg 咯。點以下咁？係啊，咁我再之後咧。我有期咧社會運動啊，又要湊住啲養子啊，乜唔係啲啦個啦，即係又要湊住養子啊，又社會運動啊，又揾錢啊，又整呢樣整嗰樣，咁我會壓力好大噶嘛，各樣嘢。咁我係有肥到去到大概60 kg 咯，120幾磅尾咁樣咯，可能。咁之後其實我咪攞翻落嚟，之後邊個坐咗監之後咧，我個人咧冇咗啲，即係個人好似好突然。冇咗一啲滋擾，跟住我就走去做運動啊咩啊，係㗎，因為以前有人唔俾我做運動㗎，即係話陪我啊咩咁樣啊，會咁樣，即係會又唔可以賴晒人嘅，即係因為你其實都係我自己唔夠。你都係一個幾好爸爸喎。好爸爸㗎，好老公㗎，好爸爸好老公㗎。爸爸。係啊，點樣都繼續照顧埋個老婆嗰個家庭㗎。我做唔到呢啲爸爸嘅。係啊，好爸爸嚟㗎，即係咁啊叫我陪佢啊咩咁，我自己又會咁樣好啦，咁樣又冇做運動，或者咧有啲人咧食嘢咧自己又瘦底啊，又食好多嘢啊，要我陪佢食宵夜啊嗰啲咧，咁咧就搞到咪會，其實又唔係話好肥，我覺得60 kg，即係如果你話以一個肥嘅人嚟講，其實係瘦咯。以一個肥嘅人嚟講係屬於唔肥咯。
瘦咯。你審美角度我又唔想去評論，唔使評即係評啊欣宜我哋唔會去。欣宜細個嘅時候，大家話好似公敵咁點，到佢唱歌大家接受嘅時候，你又覺得佢係女神。咁所以其實係你睇對個人係點。你睇咩咯？同埋你嗰期，譬如嗰期點講咧？嗰期我係揾得最多錢㗎，即係你話相嗰啲，即係最肥嗰陣。咁其實未咩叫好睇唔好睇咧，或者你其實好唔好睇係各花入各眼咯。我覺得重點係健唔健康咯。咁我而家咪係可能50至到52咯個磅數，但係其實磅數係唔係好具參考價值，因為你做 gym 嗰啲你會有肌肉啊，你會改變噶嘛個身體組成，所以唔關事㗎。你而家自己嘅積蓄係好夠，或者你唔夠㗎，幾多都唔夠㗎啦。咁呢個明。幾多都唔夠㗎。但係你要去揾錢嘅時候，因為你已經開咗條路就係 Patreon 咁樣 ，Patreon 係咪已經樽頸或者點？會唔會有？其實樽頸咗好耐㗎啦，因為咁你會唔會擔心自己嘅又要供樓又要成，會唔會又俾咗壓力自己？當然會啦，但係男人係咁㗎啦，有咩都自己扛在自己膊頭㗎啦。唉，爸爸你真係咪就係啊，男人係咁㗎啦。唔係一個問題就係係話喺你啲Facebook 睇到你其中一個閨蜜就阿古麗來啦，你已經有相，你覺得俾人睇冇乜問題，你會唔會去拍 AV？我如果係拍，我一早拍咗啦，咁你等30歲先拍，唔係即係意思。我中意影相唔代表我中意做性行為俾人睇啊，兩樣嘢嚟㗎。其實好唔同㗎呢個其實好多人會其實完全唔一樣㗎喎。你中意影相就等於你係中意拍性愛影片係唔一樣㗎喎。你中意拍性愛影片又係咪等於你會中意賣身咧？你賣身又要俾啲唔識啊9唔搭8嘅人去咪？即係完全係呢個職業。其實我覺得係大家個腦咧係好唔具分析能力咯。其實我引你跌咗落我陷阱裏邊，我想跳問一個問題就係話。好多人會覺得你好性開放，你覺得自己有冇性沉溺？因為我頭先見到你講咁多咧，都係你係賣相嘅，你係唔會同一時間有好多性伴侶男朋友，唔好講唔會㗎，我唔你 Apps 玩咧，純粹真係揾啫嘛，揾到個咪完咯。其實啲仔俾你玩嘅啫，其實基本上就係我會覺得就係有啲會覺得係咁。啊嗰啲係俾你玩嘅啫。我唔會用 Hey Mandy 太慢㗎啦，冇得睇樣嘛，因為一睇一啲嘢要即刻睇咗樣先。我唔想喺呢度公佈你玩邊個，因為咪後先。我唔會，我而家都唔會，我都冇玩啦。我其實玩咧就係玩過1-2個禮拜嘅就，我好快揾到㗎。咁你去揾梗係容易揾啦，男性去揾女性就因為我唔理男性太多假相，女嘅喺個呢啲裏邊太多假嚇，太多假。但係我想即係如果問你就係你唔係一個性沉溺嘅人，你點睇呢方面？我點睇呢方面咧？我覺得咩叫嗱？首先你要定義咩性沉溺啦，即係咪一個好鹹濕嘅人或者好淫蕩嘅人啊，或者一日都要啊，所有嘅情況，淨係你覺得其實呢樣嘢都唔係我主要，我唔要都得㗎。同時間好多，同埋成日一日都要，同埋唔要咧，我覺得好極端咯。呢兩個角度，即係呢兩個，即係咪唔要都得，又唔係唔要都得。其實我影相啊，或者我去揾一啲嘅 partner，或者我唔知叫做點樣定義啦。咁其實我影相我都係點講啊？去發揮自己嘅慾望出嚟㗎嘛，因為我係中意影俾人睇，我覺得好 enjoy。咁呢個都係我嘅慾望嘅一部分啊嘛。同埋有人讚亦都開心啊！有人彈我都開心，我係想人睇啫。即係我嗰個癖好係在於我想人哋睇。咁我 follow 你 IG 啊！咁又唔使，係啦，我係想人睇啫。咁但係即係我會好坦誠，我只不過我同你唔同嘅位就係我會唔介意話俾你聽咯。我係中意咁樣俾人睇。even 冇錢其實我都會睇，因為我以前好多年都冇錢都係 po 出嚟㗎啦，冇嘢㗎，我都中意俾人睇啫嘛，咁冇嘢㗎，呢個我嘅一個喜好，咁呢個係咪我性沉溺嘅一部分咧？未必，但我又未去到沉溺喎，我覺得。我講唔係影相嗰 part，係有人誤會你影相，我話俾你聽，我都係裏邊，我識一個就話影相支持埋裏邊食私飯嘅就係，我放啲相出嚟，你班麻甩佬又要睇又要鬧，係啊，跟住我收錢啦，冇啦，我俾相你俾錢先睇到啦。等你哋唔好嘈啦。反而嗰啲鬧嗰啲人可能會少咗咯，有機會。根本唔會俾錢又賺到錢咯，係啦，根本唔會俾錢咯，係啊。咁呢個我唔係錢裏邊，呢個相裏邊，而係好多人會誤會，包括我自己都會覺得，哇！你食家嚟㗎，你可能食唔同嘅仔喎。咁當然我頭先同你訪問知道，你係會 step by step，主要你譬如你想你話一個心理上嘅。淨係肉體上裏邊嘅，譬如好似劉永康而家你哋嘅升華到我其實講老土啲頭先聽你都唔係啦，啲咩心靈上啦，呢個道義上啦，
咁但係都你要都心靈會當然啦，你哋但曾經我已經講好多，所以唔會再 focus 咩心唔心靈上嗰啲咯。咁，但係個問題就喺實際上面，你覺得自己有冇一個？因為我譬如之前有歌手佢接受一個網台訪問，佢自己都驚到一晚要4次5次咁樣。我覺得唔係。如果你要咁樣就係叫性沉溺，我覺得唔係咯。我覺得係正常咯。如果係一個正常嘅人類，或者可能正常，即係有啲人好冷感嗰啲，咁我又絕對唔係。咁但我正常咯。但係我會有我自己嘅慾望，係未必係我唔係要透過揾好多人，因為其實我覺得咧，大部分男人咧都係比較比較核突嘅。獸性啲咯。大部分比較唔係獸性，係嗰個月樣或者嗰個狀況，唔係即係你嗱，即係嗱，老你公道講句，你睇下係咪？你喺街度10個人經過，可能你都會見到3、4個靚女嘅，但係靚仔其實係相對係少啲。其實因為女性可以化妝偽裝，咁都係咁，男性都可以化妝偽裝㗎，即係我意思都可以，即係我嗰個意思唔係話咩，而係咧我有冇咁多咁勁？即係我認為可以純欲關係嘅人可以發展到咧，我係唔覺得係有咁多嘅，其實係咪？同埋我可能嗰個性慾或者慾望啦嚇，唔係在於我要係咁同好多人咯，唔係喺度咯。所以唔係喺度咯，但係我係咪等於我就係唔鹹濕，或者我係唔係有嗰個淫褻嘅腦咧？我唔係，我覺得我其實淫褻過好多人，同埋都比較鹹濕可能啦。但係唔係展現於我要揾好多個伴侶咯，我亦都唔想揾好多伴侶咯。我第一次聽到人有個女性話俾我係鹹濕嘅。咁啊，其實好多女性都係。例如咧，例如點樣鹹濕咧？我而家難得有個女性可以咁白同我講嘅就係。例如咁，我成日好中意影相嗰啲，其實我都係發揮自己慾望出嚟㗎嘛。咁但係你鹹濕你自己。你而家意思，你鹹濕嘅就係話，我譬如我呢個男人鹹濕就係佢成日咧都會及住女人嘅胸部啊，或者及佢臀部，或者一啲呢啲係低層次鹹濕，猥瑣嘅去諗會同呢個人有啲咩嘅。我以為女性嘅就會話經過呢個靚仔今晚會唔會同佢？唔會，我唔係咁，我絕對唔係呢種。你係去表現自己嘅相，我都話你相嗰 part 我唔會擺落去咯。但係我其實想一個機會就係話同你傾嚟咁耐偈，我絕對相信你嘅思想係乾淨嘅。你都唔使相信㗎，你話我污糟都得㗎，冇乜問，冇乜關係。因為喺好多或者好多要攻擊你嘅所有嘅情況裏邊嘅人裏邊，因為我好老實咁講，如果我要覺得討厭或者我覺得我30分鐘或者20分鐘前我已經完咗個訪問，我唔需要講咁多，因為其實好交代清楚就係後料我講探監講所有嘅嘢。完咗，而係因為我會覺得就係話我自己雖然到咁嘅年紀，你話我點？有啲嘢我都係睇唔通嘅。我睇唔通一啲而家今時今日，好似文心講句夜晚我蒲酒吧，我會嘅，我會去酒吧聽 live band。我會見到有啲女性係可以3唔9識7，你埋去喺後邊磨兩磨，咁就嗰晚就係咁噶啦。咁個女性有性慾噶嘛？咁佢好想去發咗個性慾出嚟咁樣咯。咁我就要啦。係㗎，咁咪男人都係咁㗎。男人有個好處就係佢可以自己睇住本鹹書，睇住套 AV 去搞掂咯。咁女人都可以㗎。咁點解佢可以？佢要？咁點解男人可以佢都要去落級啊？咪一樣答案啫嘛。咁男人落級求其穩健都係一樣㗎，都係好隨便㗎。你可以咁講，即係我。係啊，係啊，即係其實你男人諗咩，你咪調翻轉女人諗咩咪。係嘅，爸爸。咪係一樣啊，其實一樣咯。你真係好男人。咁都有啲男人係冇咁中意係咁向外尋求㗎嘛，都有㗎，但係佢都係一個鹹濕嘅男人嚟㗎，係咪？咁未必啊，中意下要成日都有好多唔同嘅女要輪轉，但係佢都係鹹濕咯，佢都會揀咯，揀啲佢覺得自己高質嘅咯，跟住可能係咩啊？啲仔成日都話啊嘛，粗咪即係好似揀車咁樣，粗咪定係多手數啊嘛，咁我咪粗咪咯，唔係多手數咯，咁可以係咁㗎嘛。咁都係鹹濕㗎，你粗咪都係好鹹濕㗎，即係我同一個人整好多花款出嚟咯。咁我同一個人整好多花款，係咪鹹濕？係咪好鹹濕好色情咧？我唔係個鹹濕，佢有佢嘅性慾咯。係咁係人都有㗎啦，咁所以咪就係咁樣啫嘛。鹹濕就鹹濕人哋啊嘛，唔係鹹濕自己嘅伴侶。唔係㗎，可能我嘅定義鹹濕自己㗎，覺得自己好即係或者好 enjoy 嗰個狀態嘅自己咯。
好 enjoy 自己咁投入咁樣咯，可能最後一個問題啦，即係留下來啲人嘅就係真係冇諗過離開香港。冇乜特別唔係冇諗過，因為我個腦喺度活躍諗好多嘢嘅，但係即係你話真係 plan 或者真係好確實有呢個想法咧，就係冇嘅，就係覺得喺度都 OK 啊。甚至乎你已經買一層樓啦，係啊喺咁嘅時勢買完又買咯，喺咁嘅時勢買層樓都幾大膽嘅，我會覺得。其實唔係大唔大膽嘅，我覺得係你咪當我係戇居咯。我又唔想係咁講。係㗎，因為其實唔理性㗎，點解要買啫？你租唔得咩？點解要買啊？傻㗎！即係你可以㗎，冇所謂，你咪當係一個俾人哋什麼 KK 園呃咗幾百萬咁樣咯，可以㗎。唔使一定係覺得啊咁樣就係因為我有啲咩，你可以係覺得我係唔理智或者係一個錯嘅 decision。其實你個自我調節機制係好好。即係自欺欺人。唔係，你對任何嘢嘅你自我調節係俾咗個理由，俾咗個舒服嘅位自己。咁你人生會學你話齋就開心啲。有啲人唔係噶嘛，永遠少少嘢就係諗，哎呀點解我咁蠢啊？點解咩啊？而你就係會覺得哇，冇呢樣嘢。我知我有機會係蠢咯，咁咪蠢咯，冇嘢㗎。你係蠢嘅。係啊。喺某啲感情世界裏邊。係啊。咁咪蠢咯，冇嘢㗎，我接受咯。但係你而家變爸爸嘅，我唯有調節到就係話係啊，我係爸爸咯。係啊。即係講到尾，或者係媽媽咯，爹哋咯，媽咪咯。你要覺得係咁嘅就係睇下你會唔會啲閨蜜同你傾偈嘅時候會唔會兜巴咁耐咁鬼蠢㗎咁樣？唔會，因為佢哋都係覺得感情或者人生係有好多種形態咯，唔係得一種咯。朋友係同溫層嘅，呢個係事實。唔係，又未必係完全同意，但係佢哋會理解並尊重，咁先做到朋友㗎嘛。咁咪想。如果本身係咯，可能係咯，唔知係咪同，但係佢哋嘅生活係好唔一樣㗎，我啲朋友。即係好多每個人唔一樣啦，即係有啲係都頗為唔一樣咯，只能夠話係啊。咁我本身個圈子中學啊、大學嗰啲唔係咁噶嘛，咁啊我哋都一路 keep 到好 friend 噶嘛。係啊。咁希望啦，有機會我再約你係視像嘅去探討一啲更加深入啲嘅。其實冇乜好探討，你每個人即係。我覺得咧，好似咧，我想有啲 case 你講到上升到係一個好似我對戀愛觀或者我對社會男女嘅一個層次，其實唔係咯。只不過我而家做嘅嘢係我就住我本人個人嘅 situation 去一啲調整。我並唔係話即係譬如我當我而家真係原來我有3、4個男朋友嘅，包括又坐監嘅，當啦，我唔係啦，我冇啦。我唔係因為我本身想要3、4個男朋友，未必係因為我本身有呢個價值觀，而係因為我面對呢個情況，迫不得已我而家行呢條路去調節咁樣咯。即係你係咪不分主義者？我唔係不分主義者，只不過我見到呢個人，我唔係想同呢個人結婚。即係話係未必聽日我見到你個突然就想結咧，即係可能咁噶嘛。即係我覺得唔使將我嘅感情狀況或者我呢刻嘅感情態度去上升到去一個社會層次，或者我嘅戀愛觀。其實我都唔知我戀愛觀係咩。總之可能我個戀愛觀就係唔好有太多觀咯。反而係你唔好咁多，又話要點，又話咩？其實最後都係唔得㗎，即係好多都。或者你覺得唔得，其實最後又得㗎。即係我覺得我可能我戀愛觀就係冇觀，就係喺度一路喺度自己按住需要同埋時間嘅推移去調整。咁可能就係我而家呢一刻係，但係唔可能之後突然之間有個人啊俾到好大安全感，或者俾到好大嘅支援或者什麼，我可能會突然之間又變咗啊！個人我適合同佢咁樣，又唔同而家呢個狀況。但係你係咪想咁咧？你有冇期待㗎？冇，有冇期盼過？冇，完全冇。期盼咩咧？有個突然間有個白馬王子啊，你係中意。你其實有冇 model 啊？我覺得你可能係冇啊，完全。我覺得你係冇一個 model，因為你每日就係其實你真係好愛你自己咯。我只可以咁講，只不過你遇人不淑，我只可以咁講。我冇㗎，冇一個 model 喺度啊！我覺得，因為我要啲乜嘢，即係要傳統嘅男女嘅角色，我唔係唔可以做呢個傳統男女角色，但係有冇先得㗎？即係點啊？又要揾錢，又要多過我，又要摸摸密密，我又要對佢有興趣，佢又要對我有興趣，大家三觀又要合，邊度嚟一個咁樣嘅人？有冇啊？有，你話俾我聽咯。喺度嘅話，隨緣咯。冇㗎，其實好即係我而家話睇唔到有咯，即係可能同我差唔多年紀嘅，然後佢點啊？即係我如果傳統婚姻或者傳統嘅所謂男女關係，要個男人經濟上 take over 可以 take over 到或者照顧到個女人，咁點啊？佢有4層樓啊！我呢個年紀有4層樓，要月求人，
因為你都有兩層。係啦，要係咪啊？比較係咪啊？要比咪會係咪要有咁樣比啊？要比係咪要咁咪冇人樣做啊？係咪要佢有我而家要揾個男人咧，又要係外表嗰啲符合我嘅要求，然後又要有4層樓，又月入8萬分一半俾我，咁樣啊？但係你我 real 唔 realistic 啊？如果你愛佢咧，我會覺得你會講就係你而家冇啫，唔代表你將來冇嘅。咁但我唔會追求呢樣嘢咯，我唔會話咁你根我本追求要咯，我唔會要呢樣，你呢句因為其實我反而咁樣係咪發緊夢啊？如果要追求一個傳統嘅男女你呢句説關係話咧係，鼓勵個男人，唔係你想要有。阿劉永康咪話佢將來會有咯，話你算吧啦，你講咁多將來。你鼓勵下佢啦。佢自己要鼓勵自己咯。一個真正如果真係要傳統嗰種男人係佢要自己鼓勵自己，佢本身佢要 OK 咯。可以咁講啦。係咪啊？係咪？即係咁，所以我唔會追求。即係你話我係咪唔追求傳統男女關係？我又唔係話唔追求。即係我其實冇乜所謂，我可以啊。如果嗰度有一個啱嘅人，但係有冇一個咁嘅人啊？即係你要可以 lead 到我咁樣去做一個傳統嘅男性，我做翻傳統嘅女性，我唔係唔得，有冇啊？有冇一個咁嘅人啊？而大家又合眼緣啊，或者可能有大家完全唔合眼緣咧，有一個咁嘅人，我當啦有個人有4層樓啊，同我同年紀嘅，又靚仔又高，跟住月入1球，佢會唔會要我啊？調翻轉啦，問下佢使乜揀我啫？佢咁樣嘅條件，佢唔知㗎，可能50都有人要。唔係，可能佢會要我，可能佢會要我，但係佢亦都好大機會，更加大嘅機會，佢係唔會要我咯。咁樣都冇嘢㗎，我唔會因此覺得我要一個缺失，我唔會咯，我自己都好好啊，我唔要佢添，即係感覺你明唔明啊？即係所以會唔會有個咁樣嘅人啊？就係咁冇啊嘛，咁我亦都唔會強求咯。如果我強求，我要辛苦自己咯，做咩啫？一係我點啊？我咁我為咗我要有傳統男女嘅關係，我咧就唯有咧將我一半身家掉落海，然後點就唯有就可以符合咁。唔會㗎嘛，冇可能發生嘅事係啊，所以我咪做自己，然後睇下有啲咩關係嚟，咪睇下舒服嘅，咪可以即係相處上舒服，咪可以去咯，咪可以試下咯。咁但係咁你點樣定義啊？咪男女朋友啊？係咪即係夫妻一定又唔係㗎啦？又冇結婚。咁你而家個男性舒唔舒服啊？我唔係講幾開 sex 心㗎，方面幾開心㗎，相處好開心㗎。因為點解佢係個人好冷靜嗰啲人咯。佢有冇出軌啊？唔係佢有冇另一個女朋友？因為你唔認同佢。應該冇咯。我估冇咯，咁但係如果佢有我都唔知㗎嘛，咁我唔會去深究咯。你已經表現出嚟係冇，你仲要喺度抄人電話，喺度揾證據，喺度揾一啲人哋做得唔好嘅嘢，咁你自然係會做得唔好咯嗰個人，因為你會去揾證據去證明你自己已有嘅一啲嘅結論。而其實你講嗰啲連登嗰啲咧，好多人佢哋都係咁樣做，佢已經有個結論，呢個人係雞，去揾證據證明佢係雞。佢唔係睇住個論據去推理個結果出嚟，所以我呢啲誒唔講佢哋啦。但係你講嗰啲而家呢個關係，佢冇咯，佢冇我見唔到有，咁就係冇㗎啦。咁唔通點啊？我去揾啊，去睇下佢。又何必咧？係咪真係瞓咗覺咧？佢話瞓覺嘅時候，我去間屋企 𥄫 下佢，咪真係瞓着咗？瞓咗會唔會有早起身咗1個鐘去溝女？我唔會做呢啲嘢咯，因為我嘅價值係高於去做呢個咁樣嘅單人私家偵探咯。我如果係要做私家偵探，我會開公司賺錢咯，唔會喺度嘥時間做呢個人私家偵探咯，係咪？即係總之佢而家 deliver 到佢，我認為相處嘅時候，佢 deliver 到我想要嘅嘢咯，就係一齊相處嘅時候開心、舒適、三觀合、傾偈開心、相處快樂，就係 OK 㗎啦。咁呢個要求係咪低咧？其實唔低嘅，唔低㗎，其實高㗎個要求。仲要靚仔。靚仔要高，要靚仔要高。係咯。係啊，就係咁樣咯。咁你靚仔高啊，你做咩都啱㗎啦。即係我嗰度，即係唔係靚仔高嘅意思係你中意佢，你中意佢。咁靚仔高嘅人都好多嘅，但係你未必中意㗎嘛。即係我意思，你中意嗰個人嘅時候做咩都啱㗎啦。佢。我明男人係咁㗎啦，你嗰個女朋友你癲嘅冇乜所謂，靚身材正，OK 包容。有啲係咁㗎嘛。咁我咪係呢啲男人咯。其實咧，我都係咁講啦。今日多謝你接受訪問啦。講極都完。因為我哋講咧係其實咧係講唔完㗎。係啊。點解我都話想再約你嘅就係話情況就係話咁啊，多謝你先啦。